睇睇先。係啊。邊個攞咗 ID 啊？係，跟埋。唔好意思啊，陳小姐，警察，明啊，想等多陣啫，唔好意思，阻你，真係阻你，唔好意思。我想了解下啫。即係你想唔想啲記者嚟？我想唔想啲記者嚟咯？小心啊！好，唔該，拉環，係。好，好。